開波，去呢度呢個開始咋？係啊，開波，呢個開始。挑戰電腦極限，又開箱又錄片，跟住又炸彈。等，我要你唔好錄住，要即係揾個位咧，呢度可以俾佢點。點？係啊，咁邊呢度？跟住我得未啊？我插火把啦喎。啊，未。哦，依家係開始啊！個點？哇！直接已經炸到個咩？哇！高真係哇！完全睇唔到係點炸飛嘅，然後炸得咁快嘅，點解可以？我完全睇唔到前面有咩啊！我飛緊過去睇。然後空晒，炸得太快，炸得太快。炸得太快啦！啊，見到有啲係咯，我都見到有啲。有啲盒咯，係咯。忽然之間仲 set time to 朝頭早炸到啦，貼咗個 TP 落去嘛。仲有啲未炸成啊，清場。係完全清場。我哋用咗半粒鐘玩嘅就清場。啊，清咗半粒鐘嘅場。係清咗半粒鐘，玩咗半粒鐘，清咗半粒鐘。黐線！哇！最篤啦！就嚟。哇！好遠啊，完全睇唔到啊！嗰邊係好似仲爆緊㗎。完全見唔到啊！有殘留物喎。係喎，有嘢食。但係前面就空溜溜啦，前面係一望無際。泯滅緊人證㗎啦！係咪正解？啲地喺度窿喎。史內冇係嘛？史內冇啊！大佬，停完啦！慳殺史內冇。如果有咧，就要裝個渣仔嗰啲mod咧，出嚟玩核爆。攻入唔到嗰隻大嘅史內冇，所以算。我應該炸死佢啦。大嘅同細嘅，冇人細嘅，係啦，只有好細。我見佢打出係大嘅史內冇，殺！大嘅天耳窿，我想講。大嘅跳得好高㗎，唔係啊，你即係佢得一格個位，佢出唔到去㗎嘛？嗱，你睇下。我見到啦，試下先 ，hello。佢淨係跳一格高啫嘛。係。跳得太快。
啱嘅。慳集幾公。哇！喺邊啊？哇！咁遠嘅咪挑戰到極限喎，真係。你隨便揾個位點啦嘛？而家啊？點未啊？而家哇！點啊？唔係等先，等先，冇點住，等我完埋呢個圖先。等我一陣啊！係。我哋嘅城市 DND 城市。就一隻得。哇！呢個圖靚，我準備炸可以。未得，我炸埋嗰邊度啫，就兩隻喺度。啊？嗰邊仲有兩隻喺度，等我炸。炸埋一大嘅。得啦。未。得。咩啊？喂，就呢度可以炸啦，呢條一條線咁樣炸。邊度咧？邊啊？史樂姆呢度，唔係你係喺史樂姆嗰度炸，我喺上面。你嘅上面，後面嘅上面。OK。我試呢啲小網可以炸。係啊，我企遠啲，費事我睇唔到全程，所以就棄。好。試。哇！好空。喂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做咗個新地圖出嚟啊，就叫做呢個基石島。你睇下幾似世界地圖。哇！忽然之間我哋嘅炸彈變成咗藝術，你唔覺得嘅咩？我真係勁似世界地圖喎。嗰啲地圖嗰啲物體咧，極似唔知點解變咗藝術。所以啱啱就為咗完成呢個圖，你啱啱喺度鋪呢啲咁嘅嘢。倒水落去啊，會點啊？你咪倒咯，試下啦。倒10世喎，咁多。咪倒幾個窿先咯。收到啦又。哇！好多嘢做。係啊，好多嘢做，唔知點解。好快啫，其實呢個都。唔係流得。你唔係全部鋪晒靜止流動嘅，其實你都可以鋪嗰啲流動噶嘛。咁啊，相對嚟講比較快。放棄啦，不如。好快嘅，唔使5分鐘喎，都係應該都。我哋炸得咁大。唔係，咁我哋鋪得可以好快嘅嘛。唔係，不過遠睇係似嘅啦。睇似咯。係。
停一停先啦。炸彈狂人啫，真係。黐到好球見到。極多時都極強。即係見紅組分係一個錯誤嘅抉擇，因為我哋揾到一個可以瘋狂炸嘅地圖，見到啫。瞓覺實太可惜，所以我決定將呢條片，跟住而家仲可以，我決定將呢條片寄俾建雄，叫佢睇。入嚟，就嗰邊咁大筆，哇黐線！係啊，今日話一定好耐咯。不過都完成咗一半啦。不過認真，如果係咁嘅話，整世界地圖真係超正。我哋嘗試下咁樣整世界地圖，會點？哇！做咩？哇！咁多怪嘅突然間。防島隊。我就鋪完。好，搞掂。哇！進化，完全進化。靚啊！我哋係創世主。好啦，已經創咗一個非常靚嘅地圖出嚟啦。七成水，三成陸地咁樣，又係嗰啲問題。好啦，就咁啦，建雄，嚟啊！不知幾靚嘅土地，嚟啦！呢個生存 game，你唔參加真係可惜，係咪想屌啊？係咪啊？就咁啦，可以食屎啦你建雄，20K 咁早瞓覺，唔玩通宵都玩到11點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我哋整個咁靚嘅地圖俾你嘆。